咚咚咚咚，哇！東華幼稚園奇趣頻道。從前有一個小朋友叫東東，佢係一個好乖嘅小朋友。有一日呢，東東就返到學校啦，同學就提醒佢咯喎，東東就嚟生日啦，唔知佢今年想要咩呢？聽講好似要一支筆喎。東東，你就快生日啦！係啊！你有冇諗過要咩生日禮物呢？我想要一支毛筆可以用嚟毛筆字。唔係啊，我想要一支畫筆可以用嚟畫畫。唔係啊，我想要一支鉛筆可以用嚟做功課。唔係啊，我想要一支，佢係要一支 Amazing Pen。呢啲就係 Amazing Pen， 亦都可以叫佢點讀筆，將筆頭點喺文字上邊。Running, jumping. Do you want to go to the mountains? Yes, I do. 點讀筆就會讀出上邊嘅文字，就會更加方便。我哋好多時都會用到呢啲 Amazing Pen， 所以小朋友上堂都會特別開心。睇完我哋嘅片，記得睇埋下面嘅連結，延伸閱讀，吸收更多育兒資訊。